父母最驚嘅從來都唔係離開，因為人總要到終點㗎嘛。佢哋真正最驚嘅係留低落嚟嘅人。如果有一日我唔喺啦，咁樣我嘅屋企人點算好？尤其是係我嘅細蚊仔，屋企嘅責任由邊個嚟承擔呢？我辛辛苦苦努力賺錢揾翻嚟嘅資產，又係咪跟住我嘅嗰個心願嚟安排呢？好多父母都要以為，哎呀，反正我嘅資產一定係要俾到我嘅仔女佢哋噶啦，唔使煩咁多噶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你有提前規劃安排嘅話，俾到佢哋嘅反而係更加完整嘅愛呢？一份清楚嘅遺囑係俾資產知道去咗邊度，一份合適嘅保障係俾屋企人最困難嘅時候有生活落去嘅底氣。父母唔係單單就係想諗住陪細蚊仔行幾遠，而係喺自己冇辦法繼續陪佢哋嗰陣時，依然希望細蚊仔可以好好嘅生活。所以提前規劃從來都唔係因為驚離開，而係知道即使有一日我唔喺啦，但係我嘅仔女、我嘅屋企人，佢哋依然可以延續我嘅愛同責任。如果你想了解遺囑同保障點樣去配合規劃嘅話，歡迎揾我嚟傾下啦。我係 Coco 理財小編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